Danny 嚟到即係邀請我哋嚟到同你哋分享呢一個拍住上婚姻同行之道咁我就想先講下我哋少少我哋嘅背景啦咁咧就呢張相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全家福啦咁就你都可以睇到我哋其實係有兩個仔咁嗰兩個新抱亦都企喺我哋嘅後邊。咁咧喺前年舊年同埋舊年就有嗰個女嘅。咁前年咧其實就有嗰個男孫嘅。咁其實佢哋兩個隔住都係3個月到嘅時間嘅啫。咁咧就咁我哋個你要講一下。阿 Joseph 後邊嗰個咧就係大仔嘅，大仔隔離嗰個大新抱嘅。我後邊嗰個係細仔嘅，佢隔離就係個細新抱嘅。我抱住嗰個咧就係大孫仔嘅，佢係 Thanksgiving boy， 所以今年嘅 Thanksgiving 佢就2歲啦。咁Joseph 抱住嗰個咧係孫女嘅，就明年3月就先係2歲嘅。我哋升級做爺爺嫲嫲。咁我哋俾阿張日成可以介紹佢哋。Hello。嗱，咁我又介紹下我哋呢一家人呢個全家福係最近先影嘅啫，係嘛？10月份咁咧就左手邊就係我哋個仔同新抱，同埋抱住個女女咧就差唔多2歲啦。12月2歲啦，係啦。咁佢哋咧就住喺波士頓都係凍嘅地方。咁中間咧就係我哋嘅女婿同埋個女，咁抱住就係個孫女，1歲孫女係啦。咁佢哋個地方可能仲凍係喺芝加哥，唔知點解佢哋去晒啲凍嘅地方。咁我哋咧就其實結咗婚大約32年係嘛？我從來唔答嘅呢條。我已經做咗 homework 㗎，做咗 homework 計算過，用計數機計算過咁就係啦。我哋就呢一家人係呢張相係。所以我係舊年，佢哋兩個咧係相差10個月到嘅啫。咁所以我又做咗先做嫲嫲，後做婆婆。所以我遲啲加埋啲豆腐咧，我就可以整盤麻婆豆腐。咁你記唔記得我哋結婚幾多年啊？Jonathan話。咁呢個係亦都唔係我答佢哋。我哋都係37、38年。有咁耐？冇啊，計錯數啦。計錯數。OK。翻去再諗翻。36年。咁我哋咧就係國際家庭更新協會所承認嘅鑑定合格帶領夫婦咁咧我哋喺南加州係屬於呢個粵語嘅團隊，咁已經服侍咗超過18年嘅時間啦。咁其實Jonathan 同埋 Marie 佢哋都係同我哋一齊嘅同一個時間出嚟到去服侍嘅。咁我哋係2對喺呢度嘅帶領夫婦。咁我哋嘅角色咧，係啦，講下我哋嘅角色嚇。咁我哋咧就唔係咩輔導嘅專家首先我哋講清楚。咁我哋亦都唔係咩專業嘅教導者亦都唔係咩有正工㗎，即係呢啲係即係 volunteer 㗎咋。係啦。咁我哋亦都唔係屬靈嘅高人咁婚姻咧亦都唔係完全嘅咁我哋只不過係咧即係同大家一樣係弟兄姊妹。咁我哋咧就好願意同你哋一齊分享我哋學到嘅嘢，同大家一齊成長咁好啦，都講咗我哋都背景啦。咁我又好想認識下大家。咁我唔會叫你叫名嘅，我用另外一種方法想認識下大家。咁想在座當中包括Pastor Martin 你都可以 participate 㗎OK。講喺個在座當中，我想睇下你哋結咗婚 under 5年嘅有冇啊？OK， 咁10年以下咧，有1對。咁15年以下咧，有1對。數手指，我借埋俾你，數唔數到，我借埋俾你。
啱啦嘛，啱啦嘛嚇。咪住先，即老公同老婆應該同一個 number 嘅喎。係啦嘛嚇，有冇超過15年㗎？哦，有。有 OK 好啦，咁我大概認識咗你哋大概嘅年齡層喺邊度啦，即係你個分齡層喺邊度？咁我想問你哋幾條問題。你而家嘅婚姻狀況屬於邊一類？你而家係覺得你自己而家嘅婚姻狀況，你係享受緊婚姻啦，相敬如賓，即係貴賓嗰個賓，抑或你係接受緊婚姻啦，係相敬如冰冷冰嗰個冰，因為你而家係忍受緊婚姻啦，係相敬如冰，即係擦槍走火嗰個冰。嗱，今次我又再問翻你一條問題啦。今次我咧就選擇眯埋對眼。我唔想你，因為咧今次咧老公同老婆可能有唔同嘅答案嘅。咁所以我容許你哋眯埋對眼。左手右手唔好俾你哋憑你哋嘅良心，用真心良心用真心嚟話俾我聽，眯埋對眼。嗱，你亦唔好估隔離你個配偶用咩手，真心嘅同我問一下，你哋嘅而家你覺得你而家嘅婚姻狀況係享受婚姻嘅，你稍為舉一舉手。OK， 你覺得你自己係接受緊婚姻嘅，稍為舉一舉手。咁剩低你唔使舉啦，我知你忍受緊婚姻。OK， 我大概知道你係邊個啦。OK， 得，好，唔該，可以打翻開隻眼啦，多謝。即係起碼你知道我係邊個，我都要知道你係邊個㗎。咁我就喺以下落嚟咧，希望可以同我哋兩對夫婦，希望帶出一啲嘅問題，睇下喺你哋嘅生命裏邊，喺你哋嘅婚姻生活裏邊，有冇遇到呢啲咁嘅咩？咁而究竟又有啲乜嘢可以出路咧？咁嗱，點解夫妻會有分歧嘅咧？如果我問你點解夫妻會有分歧，你會點答我？價值觀唔一樣，非常好。仲有咧？原生家庭唔同，非常好啊。仲有咧？性格都唔同，係習慣嚇。有冇諗到因為你係男我係女都係唔同噶？呢個都會有影響嘅喎，都有分歧嘅係嘛？好，咁我哋嚟睇下啦。咁我哋咧其實咧呢一個workshop 咧，我哋想分兩段嘅。第一段咧就係講一下、討論一下夫妻之間點解有分歧。然後咧第二部分咧就係講話我哋知道我哋有分歧之後咧，我哋點樣去營造一個win-win situation， 一個雙贏嘅局面。嗱，其實咧，夫妻點解會分歧咧？呢個係知道嘅，即係我哋一放眼睇呢個世界咧，到處都係分歧，呢個政治上邊就民主黨、共和黨，呢個好明顯嘅。國家與國家之間都係成日喺嗰度嘈交，成日喺嗰度講話，我要即係威脅對方，我要即係射彈啊乜嘢，總之係好多或者經濟sanction 嗰啲嘢，好多嘢。但係咧，當我哋縮細到我哋本土裏邊咧，縮細到甚至喺我哋個社區裏邊都係有唔同嘅意見，喺教會裏邊都有一啲嘅分歧，甚至落到喺家庭一公婆兩個人，或者係加多啲細路哥，都係有啲嘅分歧。呢個其實係一個普遍性，係不能夠避免嘅一個情況嘅。但係咧喺當中，我哋點樣去學習行出嚟咧？咁我哋就想睇下喺生活習慣上邊咧，我哋所常見嘅分歧係邊一類型？你哋大家俾我哋啲意見先啦，睇吻唔吻合我哋提出嚟。你會睇到啲咩生活習慣會有分歧？
擠牙膏啦，係啦，擠牙膏啦。你哋會有冇呢個問題㗎？一個喺下邊要好齊整咁樣捲上嚟，一個就求其咧擠一下就得啦。我攞牙膏啫嘛，有冇呢個問題啊？都可以嘈一大輪㗎喎，為咗呢樣嘢啊？點解你咁樣擠牙膏㗎？咁都可以鬧一輪冇咁你㗎。諗下有冇邊一個方法係可以幫助我哋解決呢個擠牙膏嘅問題咧？兩支牙膏，一人一支。係啊，兩支牙膏，你一支我一支係咪？我哋屋企係啊，我哋一人一支。係啦係啊，都會有㗎嚇咁。除咗呢個擠牙膏，仲有咩例子係時常夫妻之間嘅分歧？教小朋友嘅方法。非常好嚇。生活習慣，我哋講緊生活習慣。哦，非常好，係咪呢度啊？嚇，係整齊。整齊凌亂係啦。我想問下，你哋屋企裏邊兩夫妻邊個屬於整齊嘅？請你舉下手。成日轉啊？哦，成日轉。哦，咁啊，你企喺佢嗰度啊，佢好整齊嘅人。邊個係好亂嘅人㗎？我好快去舉手。啊，有啊，我有同伴啦，有同伴啦。啊，有同路人。有同伴啦，有同路人啊。嗱，我哋嘅呢一方面咧，我哋其實都有個例子嘅，就係我哋每一朝早起身咧，邊個人執床？我咧就中意執整齊嘅，但係你咧？我就話夜晚翻嚟又再瞓啦，執乜鬼咧？有佢咧，咁我起身就咁起身就行㗎啦，梳洗㗎嘛，出門啊做咩做？佢唔係嘅，佢好似行軍咁樣嘅，熱疊到整整齊齊，鋪到整整齊齊。我最受唔住咧就係出到去住 hotel，佢都咁樣執張床嘅。咁我話嚇，你點知人家入嚟以為你冇瞓嗰張牀唔同你換㗎喎？但係呢個就係佢啦，佢好整齊嘅要。所以咧，佢成日就好敏陣啊！做乜你起身唔執床㗎？我話今晚都瞓覺啦，食咩啫？放翻嚟咪放落張床啦。咁佢就受唔住，咁都可以成為你哋之間嘅爭拗點㗎喎，係咪啊？咁你哋如果有呢個整齊同埋凌亂呢一個分歧嘅話，你哋有冇嘗試過點樣去解決啊？我接受，接受。忍受。忍受。OK。自己接翻自己嗰個啦，係嘛？即係整齊嗰個，你咪自己接翻自己嗰個咯。攞嚟個鐘皮，係啊，兩張皮都可以啊，兩個鐘皮。係咯，係咯。咁就唔好， Yeah. 一人一張被都得嘅，咁樣係。哦，溝通過。非常好嚇，呢個就係一個好嘅即係攞出嚟溝通，好。咁除咗呢兩樣，仲有咩生活習慣你係諗到係夫妻之間常見嘅分歧？扯鼻鼾，扯鼻鼾。呢個好似冇咩辦法，係你生理上邊嘅需要扯鼻鼾嘅喎。呢個可能唔係佢個習慣，係佢好難控制到嘅喎。不過扯鼻鼾邊一個即係係啊？邊個冇啊？唔係邊一個冇係你係邊一個會係瞓先。係咯，你可以。先你咪聽唔到咯，對方扯鼻鼾。好難講。好難講㗎。哦。OK。咁我哋咧就有另一個生活習慣咧，係一個比較即係怕熱，一個怕凍，一個怕冷。你哋有冇啊？有嚇。咁你哋點樣解決啊？哦，怕嘅着件衫，但係唔係叫對方着件衫咩？我講我哋嘅例子啦。我嫁俾佢嗰陣時候嚇，講緊即係36年前啦。我係怕凍嘅，佢又唔怕凍嘅，佢成日熱辣辣個人嚟嘅，所以我好中意黐住佢，因為佢好熱啊嘛。但係而家調翻轉啊，唔知係咪咁多年咧，我啲冷氣俾晒佢，我吸晒啲熱氣，佢好怕凍啊而家。反而輪唔到佢好怕凍啊！咁佢一上車咧，
我就開咗個冷氣嘅，咁佢就自己要校到好高啊！我話喂，好熱啊今日，佢話你摁升咗佢啦，不如咁你嗰邊凍咪得咯，我怕凍啊！而家啲車幫咗你。喺個車嗰可以度，分開。即係以前就唔係啊，都會為呢樣嘢都嘈生死嘅，即係校個 thermostat 啊，我好熱啊，或者佢話我好凍啊，要暖啲要熱啲都可以嘈嘅喎，呢啲生活習慣咯。咁而家架車就係一個辦法啦。咁係話你摁升咪得咯，你怕凍，你開到幾猛都好，係吹去你嗰度，唔係吹去我嗰度，咁都係一個辦法嚟。咁啊，佢哋咁多生活習慣，咁啊，我哋都有一個我哋都有一個嘅。係啊，即係瞓覺時間有冇？你哋有冇唔同啊？瞓覺時間即係撐好遠嘅咧。啊，咁我哋兩個可以撐幾個鐘嘅。好多個鐘添。好多鐘。我8點幾就已經。佢8點幾，太陽落山佢落山㗎啦。即係9點鐘上床算係遲㗎啦。係。啊，8點幾佢就已經不省人事㗎啦。但我好早起身。佢就好早起身嘅。佢太陽公公未出嚟，佢已經起咗身㗎啦。佢起身咧，佢起身嗰啲咧，我唔知佢點構造㗎。佢一起身咧就係即係撻着㗎啦。我哋啊又要刷牙又要洗面又要咖啡，幾廿個鐘頭之後都未必清醒嘅。佢係一起身就起身，即係佢嘅習慣咧就係同隻雞做朋友嘅。我嘅習慣咧就同隻貓頭鷹喺度打交道嘅。咁所以呢個習慣我哋已經開始慢慢接受咗，即係開始，因為好多時候你叫我8點幾上床，真係好辛苦一件事嚇。咁但係即係後嚟我哋都即係慢慢接受，有時佢亦都褪夜啲，我或者有啲褪早啲，但係即係始終都係嗰個嘅時間上邊咧，係有個差異嘅，都係有個差異。係啦，我朝頭早好早起身啊，成日想同佢去晨運啊，去行下咁樣，但係冇咩希望，等極都等唔到，結果自己行啦而家。即係我哋揾到個即係我哋可以接受呢樣嘢，即係我哋開始去接受，即係因為你叫我5點鐘起身，又係真係好似有啲不近人情，咁唔得就唔得，咁我哋就開始慢慢接受，但係我哋會揾其他嘅嘢去補償我哋即係呢樣嘢咯。有啲習慣係有陣時好難改得到嘅話咧 ，is OK。但係我哋起碼唔會為咗呢樣嘢而爭吵，唔會為咗呢樣嘢而到去指責對方。咁我哋即係去接受嘅，我哋係會接受，係冇辦法解決嘅。佢呢啲生活，太陽落山佢就落山㗎啦，佢哋朋友都知㗎啦。太陽落山佢就落山㗎啦。好，除咗生活習慣之後之外，我哋有夫妻之間有呢啲嘅分歧咧，咁我哋就想睇下處事方式有邊方面係夫妻之間成日有唔同嘅地方咧。咁我哋想問一問揸車咧，問路嗰個係多數邊個？即係問路，抑或自己自己靠自己去揾路。而家係啊！而家有 GPS 啦，但係通常如果以前即係冇 GPS 嗰陣時，多數你哋如果夫妻之間邊個中意，即係如果個 GPS 死鬼咗啦，係冇信號，即係有陣時候冇，有陣時候冇 signal嗰陣時候，邊個多數係自己要去揾條路，抑或邊個會去問路？自己要揾嘅。自己揾。自己揾路嘅，即係自己揾食嘅。呢個咧就係要問嘅。你中意問？我都係女士中。女士、男士，仲有冇？即係如果個 GPS 即係 signal 冇咗，你要靠自己去嘅。你係問路嗰個定揾路嗰個？揾路。揾路。揾路。你都係揾路啊！通常咧好多 in general speaking 咧。男士們咧多數係中意去揾路嗰個嘅，女士們咧就多數去問路嗰個嘅。點解啊？快啲啊嘛！係咯，唔識路。我知快啲問路，但係話點解多數係男士們中意去揾路？靠自己。靠自己。女士們就多數唔怕，即係我快啲，費事麻煩，問咗快啲啊嘛，係咪？男士們咧。面皮薄係啦，冇。男士就話問人咁低威，咪即係代表自己唔識。
多數就男士們中意去揾路嘅，嗯女士們，但喺我哋屋企咧係調翻轉，我就死都唔肯問嘅。我把口係實嘅，一定要自己揾到出嚟嘅。佢咧就係佢係懶。快啲啊嘛，好似你哋話係嘛，快啲。所以咧嗰條 general principle 係唔 work 喺我哋屋企，但係即係呢啲處事嘅方法，有陣時候就好多爭執啦。佢就猛咁呢個問人啦，我就話你轉多個彎就係㗎啦，唔使問啦，你轉多個彎。佢問人啦，我就係死都唔肯問人嗰條。咁亦都影響到我哋下一個嘅處事方法問題啦。係啦，快同慢，你覺得我快咧，抑或佢快咧？抑或佢快又好明顯啊嘛，係啊，佢啲轉數好快嘅，佢諗嘢。我咧就一定要思考一下，然後先去回答嘅。所以好多時咧就呢樣嘢都會爭執嘅，我哋。嘈咗好耐，係啊，即係我哋成日為咗呢樣嘢嗌交，即係點解你咁慢？即係我已經1、2、3、4行到第5步，你第一讀仲喺度咁我已經行到第5步咯喎，咁即係好多時候因為一個夫妻個速度嘅問題咧，起到好多爭執。喺個生活習慣上，或者喺溝通上，或者好多喺其他嘅處事問題上面，一個快一個慢咧，影響我哋好多時間一啲好猛陣，好多嘅誤會又有，爭執又有，嘈交又有，乜都有。但係就係因為一個快一個慢嘅頭先邊個好似講咗話性格問題係嘛？我嘅性格比較急，佢嘅性格咧係佢話唔係慢，佢話係穩重。啱。深思熟慮。係啦。見仁見智啦嚇。啱聽。咁除咗揾路、問路快同埋慢之外咧，你哋當中有冇一個係好守規則，另外一個係好隨意嘅？喺邊度睇到你哋一個守規則，一個隨意啊？喺邊個情況底下？咁但係先生就OK，但係即係唔引起咩分歧嘅。OK 唔使諗啊，起碼嗱喺呢方面咧，我哋亦都有個例子，亦都係同旅行有關嘅。我個性咧，我就好中意 plan 去旅行，plan 去旅行，咁又希望咧就係可以即係盡量塞個滿為止啦。即係因為得多幾日嘅時間啊嘛，咁啊希望可以去睇唔同嘅唔同嘅嘢，食下唔同嘅餐館啊咩，咁呢啲全部都 plan 晒啦。佢咧就唔 plan 㗎，就要任我 plan 晒。但係咧到場地嗰陣時咧，突然間佢睇到嗰度咧有個shopping 嘅店，佢好吸引，佢好想去。但係我個 plan 裏邊冇呢一項行嘅時咧，佢都講話我都要照入去啦。咁咧就將我個 plan 咧全部咧即係 at least 嗰半晝咧就推翻咗。我花咗咁多個鐘頭。即刻就即係完全就冇咗嗰回事。咁我哋喺呢方面咧，其實咧都嘈交好多次㗎啦。你諗下，我哋點樣去解決呢個方法？你真係佢個同路㗎。係咯。佢終於拗咗好多次之後，明白咗呢樣嘢。即係呢個係反映出佢處事係一板一眼嘅，而係好有計劃嘅。我唔係嘅，我係好隨意、好 flexible 嘅，我個彈性好高嘅，即係我走下條路，我可以轉另外一條都得嘅。總之對我嚟講冇咩問題。佢唔得嘅，嗰條路要咁行就係要咁行，唔可以轉嘅。所以變咗你喺呢方面嘅處事問題就呢個都係因為你個個性啦。咁會有好多個張力喺你個關係上面，好多個張力，因為對方覺得我花咗咁多時間 plan 咗咁多。突然間你一句話，我去嗰度睇一下，就全盤冇晒啦。咁個心裏邊梗係好唔攰㗎嘛。咁你唔係做 planning 嗰個㗎嘛，佢 plan 到死下，咁你好似一下就打翻晒佢。
咁所以為咗呢樣嘢之後，咁點啊？你係咪好似對唔住你叫咩名啊？哦，阿 Sandy 咁講，係咪有留啲空間啊？其實咧，我係諗住你，不如你下次你 plan 啦，我隨意啦，得唔得啊？唔得。問題就係改唔到嗰個性噶嘛，係咪？即係你我中意 plan 嘅，咁我咪會繼續 plan 咯。啊，咁啊就學你咁樣啦。啊，我家陣咧就係 plan 半晝嘅啫。下晝嗰個咧，或者係朝早嗰陣咧，有半晝咧係 don't know what to do。OK， 隨意，OK， 即係隨便你啦，你想去邊度就去邊度咁變成咧就有一啲嘅 buffer， 有啲嘅空間，咁咧就少咗好多嘅拗撬咯。溝通。咁我哋除咗處事方法，除咗生活習慣、處事方法，溝通嘅模式，常見嘅分歧係乜嘢咧？你有你講，我有我做。你哋有冇啲咁樣嘅問題？體會咧？有冇呢個體會？喺溝通上邊個層面上面。有冇啊？你哋有冇？啊，做唔到。咁我哋其實呢方面咧，亦都有啲嘅即係經歷嘅。OK，我咧就係嗰個係好中意做 research 啊。頭先都已經講過話，我去個 trip 咧，我都會 plan 嘅，我會做 research 嘅。買嘢咧，當然我都會做 research，睇下邊一樣嘢好，邊一樣嘢抵，邊一樣嘢係襟啊。佢咧唔使睇咁多呢樣嘢。咁啊，如果而家同我講介紹啊，呢樣嘢幾好用啊，你咁既然而家介紹你去用過，咁梗係好啦嘛。咁我梗係相信佢噶嘛。咁我唔緊要啦，翻嚟我就同佢講嗱，你只係需要買呢個咁就得㗎啦。咁個例子係咩啊？上次我哋要買一個水壺，煲水個水壺壞咗啦，係電動啊，我哋插電嘅。咁我就翻嚟同佢講，誒阿某某姊妹屋企有呢個水壺幾好啊，不如你跟呢個牌子買咪得啦。咁你點答我啊？咁你既然叫我去買，咁我咪上去咯。但係上去我唔會即刻去買㗎，我就會查下邊一個牌子好啊，睇啲 review 啊，特別係睇嗰啲係一粒星嘅 review，究竟佢點解唔中意呢個 model？咁我咪踩咗一輪啦。咁之後咧，我就決定咗買咗另一個，佢都未必係即係唔係佢嗰個啦，亦都係未必佢諗嗰個水壺。但係咧，我覺得係好值嘅。但既然你叫我買啦，我咪買啦。但係我買我中意嘅嘢。呢個就係你有你講啦，咁我有我要做嘅方法啦，係咪？咁呢個亦都係成為好多時候成為我哋喺日常生活裏邊咧好多嘅拗撬。咁其實你話我哋有冇溝通啊？嗱，有係咪啊？但係佢覺得咁，你咪有你講咯。你叫我做，我咪做我個方式咯。咁呢個都會產生個張力㗎嘛？係咪啊？因為你期待佢，我講係咁樣，你會去做，但係佢唔係啊嘛，咁你咪出咗問題咯，係嘛？出咗個問題啦。咁點解會係咁啊？有冇諗過點解會係咁？點解唔係完全溝通啫？我已經講過俾你聽咁清楚啦。係啦，就係呢度啦。哇 ，Sandy 你真係好，就係咁啦。咁佢冇啊嘛，佢自己做咗咯喎，咁啊變咗落喺呢個陷阱裏邊就係我講有你講啦，佢有去做，咁就係大家冇咗嗰樣嘢。好。呢個另外一個情況喺溝通上邊咧，你明白，我又唔想講，咁根本就都冇溝通過嗰個渠道喺嗰度。你哋有冇諗到？你哋喺你嘅婚姻裏邊有冇咁樣嘅情況啊？係咩情況引起？阿 Sandy 個老公，我真係記得。好大聲話邊個？阿 Sandy 個老公。
我哋嗰個例子係咪咁啊？通常係會落入好似你咁樣一個陷阱裏邊嘅，因為對方同你講，對方同你表白，同你去溝通嘅時候，當佢發覺你個反應或者你個回應，佢期待你嗰個明白嗰個眼神唔喺度嘅時候，佢有嗰個落差喺裏邊，咁佢覺得點解我講極你都唔明？咁到一個地步咧，你唔會話去同佢澄清呢樣嘢。頭先你講係咪咁樣？係咪我反應錯咗，或者我誤會咗你嘅意思？可唔可以再即係你個 dialogue 就係 stop 咗喺嗰一刻，就話佢唔再講，佢好煩啦，或者對方你嘅情緒上嚟啦，好敏陣啦，咁你就 stop 啦。一 stop 咁其實你就將一個溝通個門係閂咗㗎啦，你唔會再想講，因為對方個心態就話你都唔明㗎啦，我點講你都唔明㗎啦，咁就唔講啦。咁其實呢個係好 common 嘅一樣嘢，夫妻之間係會發生嘅，即係好少嘅事都好啦，即係講咗之後話你都唔明，我就唔再講，咁咪落喺上邊嗰個咯，我有我做，我就做咗佢咯。咁你個溝通個門一路就閂住㗎啦，嗰埲牆就越嚟越高。咁我哋嘅例子係點啊？呢個例子咧係即係發生喺幾年前嘅事啦。咁就好多年前。嗰次咧就係我係仲係做一個好細嘅公司，即係一個 start-up。咁咧就我係做個 background 係 engineering 嘅，所以我係做一個咁樣嘅 start-up。咁就有 project 就有糧出咁樣。咁嗰次咧我仲記得係呢個感恩節嘅前後嘅。咁咧就同個老闆同我哋講話我哋係 work on 緊，希望可以攞到 the next project 或者係 the next phase of the project， 但係咧家陣未接到未有嗰個funding，所以咧我哋跟住落去咧，我哋係冇辦法出糧俾你咁 OK， 冇辦法出糧，冇辦法啦。咁就都要等下，祈禱下，希望有嗰個 project 嘅 funding 落嚟。點知道咧？我係11月嘅，咁點知道咧？到12月冇消息，到1月冇消息，到2月都係冇消息。嗰陣時我仲記得係情人節嘅左右嘅時間，我就走去同個老闆講話咁佢究竟係點樣啊？佢每一次都係講話我哋等緊funding啊，等緊funding啊！你忍多一下啦，忍多一下。咁嗰次咧已經係即係2月份嗰陣時咧，就覺得話你不如let me go， 炒咗我，咁炒咗我，即係俾個原因係唔係話即係唔係話你做唔得嘢，我要炒咗你，但係即係 let go 嗰陣時候咧，我仲可以去申請個 unemployment 啊嘛。咁但係又講話唔得啊，因為佢哋要 keep 住嗰個 group， 以至係到時候一 funding 咧落嚟嘅時候咧，呢個 group 咧仍然可以接到呢一個project 繼續過去做。咁又冇符啊，又閂咗門。嗰次咧係其實咧喺嗰次嘅呢個情人節咧，我同佢咧就真係好唔開心。點解咧？因為我知道個老闆又唔炒我 ，OK？ 咁又冇糧出，又唔知等到幾時。佢雖然講話就嚟啦，但係 so far 3個月都冇任何嘅個音訊。所以咧我就同佢講話，不如咧即係因為我自己睇到條數都係好似我哋自己嘅 saving 咧就好似一落千丈咁咯，而且係仲未知道幾時，仲要跌到幾多 ，OK？ 咁即係係咪真係需要 do something about it？ 咁咧我就同佢講話，你不如咧就第一樣嘢咧就講話 maybe 你 cut 嗰個一啲嘅 expense 啦。咁我就提議話嗰陣時我哋嘅細仔仲係去學琴嘅，咁又講話你不如叫佢冇學琴，停止一直等到我有呢一個出糧為止啦。佢又唔肯啊，佢又唔肯講話，即係冇話因為我哋嘅經濟情況咧而令到嘅細路哥突然間即係學到好好咁，突然間要停咗。咁我哋講話 OK， 而家咁樣嘅話，你不如去揾下一份工啦 ，part time 工啦，或者係就算唔係好多嘅錢，但係都可以 cover 一啲嘅個 expense 啊嘛。你又點講？
嗱，要俾翻少少 background 先。你咁樣講好似我好黑㗎已經。咁其實咧嗰陣時真係好似 government shutdown 咁啊，其實仲慘過 government shutdown 啊嗬。government shutdown 仲有盼望，佢呢個係冇盼望嘅。咁我嗰陣時係 full time mom at home 嘅，我係 homeschool 緊啲細路哥嘅。咁佢就同我講呢樣嘢。咁大家想象下，感恩節一路到而家已經幾個月啦，係嘛？寥寥無期。咁佢揾工，佢有出去揾工㗎。其實佢諗住老闆唔炒我唔緊要，我揾工咯，揾到工我咪辭職咯，冇緊要㗎。揾到嗰份工好有盼望，人家叫佢 second interview 啦，諗住有機會啦。又冇咗，神好似又閂咗個門喎。咁啊，再去揾又冇喎。咁變咗佢落喺一個好艱難嘅裏邊。咁佢就同我講呢啲説話啦。你 cut 個仔嗰啲學琴啦，你出去揾 part time 啦。咁我就話俾你聽，我啲 part time 嗰啲濕碎錢幫唔到幾多嘅，唔緊要啦，再等下啦咁。咁所以咧，佢就覺得我唔明白佢，咁佢話唔再想講咯，係咪咁啊？係咁啊，即係到一個地步咧，我所提議嘅可以稍為緩和我哋嗰個緊張嘅情況咧，佢都唔接受，佢都唔剔。咁佢講話憑信心咯，祈禱咯。對我一個即係一家之主咧，我要點樣去就係真係淨係祈禱唔做嘢，好似係好難學到嘅功課。呢個其實係一個我喺信心嘅操練上邊咧，我一個經歷嘅，所以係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功課嚟嘅。所以咧到後來咧，我都真係唔想講啦，真係唔想話即係你有咩講，你講咩都好啊。我都 feel 到話 you are not together with me。你又同我唔同陣線去面對呢個處境嘅話，我講乜啫？冇咩可以講啦。又落喺咁樣嘅一個情況底下。咁其實我係咪唔明白佢咧？其實唔係嘅，因為我哋睇嘅事情唔一樣。我自己覺得話個 saving 未去到 zero 都仲有得煩開㗎。即係未去到嗰個地步啊，唔使咁樣啩，係咪啊？咁所以，但係對佢嚟講，好似佢自己話啦，佢自己回頭望，佢知道呢個係一個信心嘅操練。但係對我嚟講唔係咁差嘅啫，即係仲係有煩開，真係未去到嗰個地步㗎，係一路落冇錯。你咁多個月冇糧出，你要 mortgage， 要車費，要保費，即係咁多樣嘢，已經係對佢一個係。真係壓力山大，壓到佢已經好辛苦係嘛？但係因為呢一樣嘢，我哋之間就好大個張力啦，就去到一個地步冇溝通㗎啦，簡直你唔講，佢唔講，我又唔想講，因為我講佢就覺得我唔明，咁佢講我就覺得我明，不過你唔知我明，即係咁啊落喺咁樣個矛盾個裏邊咯。咁啊 end up 幾多個月後之後啊？8個月由感恩節一路你自己計啦嚇，8個月，終於6月有糧出啦，咁啊補翻晒啲8個月嘅薪水翻出嚟，咁神個供應又翻嚟啦，係嘛？其實係唔係接到一個真係直情我哋個 startup 賣咗俾人，咁啊嗰陣時咧就嗰啲 backup pay 啊，同埋即係嗰間新公司繼續嘅用我哋，所以就冇炒咗邊一個，咁我就繼續喺個新公司裏邊工作。呢啲全部都係神喺我哋未睇到嗰個出路之前咧，其實已經為我哋鋪晒條路啦。只不過係處喺個水深火熱嗰個情況底下咧，真係我覺得佢唔明白，所以我就唔想講咁樣嘅低谷嘅裏邊。咁除咗呢一方面咧。另一個咧就係溝通嘅模式有時常出現分歧咧，就係講道理談感情。咁喺2年前咧，接近又係咁上下時間咧，12月到。咁有一個我知我講幾大聲，不過都有一個咪。有一晚禮拜5晚，咁我哋就揸車翻屋企。通常禮拜5晚咧，我哋就去我奶奶屋企食飯嘅。
但係嗰晚咧，因為我身體唔係好舒服，即係覺得唔係好妥，咁啊我哋就早翻咗屋企，大概係7點零鐘度就翻咗屋企。Pull into 個 driveway 嗰陣時候咧，成間屋黑掹掹，冇電，車房都開唔到，但望左望右又有燈喎，奇怪啦，點解我哋屋企冇燈？咁啊 Jonathan 就去後邊。我哋睇下有道門，我哋有個 lock， 睇下可唔可以入到屋啦。咁到佢開咗道門行翻出嚟嗰陣時候，佢話唔多妥，我哋俾人打劫，入屋爆竊。我哋入到去，咁我馬上就打911啦。我哋唔敢入間房屋，因為黑掹掹唔敢入，咁就馬上打911報警。咁個警察嚟到。佢就第一件事咧，呢啲已經我諗係已經熟晒啦。去個總掣度睇到原來有人閂咗我哋嘅電燈總掣，咁佢就撻翻着，咁咪有翻電。我哋入到去，我仲記得個情景啊！入到去嗰種嘅亂發，樓上樓下嗰種亂發，我都仲歷歷在目。我喺個書房裏邊。我嗰啲documents 啊，我本來有個盒擠住好多嗰啲護照啊，啱啱我哋喺歐洲翻嚟，所以仲有啲 euro 啊，有啲現金啊，儲咗好多年嘅港紙，全連住 number 嗰啲100蚊紙冚唪唥冇晒。咁護照我都話 OK， 我可以報失啊，錢冇咗 OK。咁啊去到睡房，咁就真係抄晒啦。咁我咧好彩就即係我唔係一個好中意戴珠寶嘅人，因為我又唔戴得耳環，即係我對金飾嗰啲有少少敏感，所以我唔係好我冇乜嘢嘅。咁啊多數即係有即係注意性都有幾條嚇，咁但係即係全部冇晒，倒到空晒，冚唪唥乜都冇晒。咁個警察就同我講：你可唔可以俾張即係你唔見咗啲乜嘢啊？你盡量 list 翻俾我聽啦咁。咁我就喺度哎呀係喎，我奶奶送咗條鏈俾我，佢婆婆又送咗條鏈俾我，我自己喺香港好似買咗條鏈，數到最嬲尾，咦？我就即刻，即係我嗰時都仲好冷靜，冇你啲事情發生咗冇辦法，數到最嬲尾，好似訂婚戒指，冇咗，我就即刻。成個人呆咗之後就眼淚就流啦，流晒眼淚。我同個警察叔叔話：咩事啊？咩事？我隻訂婚戒指冇咗。我仲 describe 俾佢聽係一隻銀色嘅戒指，一粒鑽石嚇，一粒鑽石，一個銀色嘅戒指冇咗。我抄嚟抄去，都幾識偷喎。有啲假嗰啲佢又冇偷喎。真嗰啲真係偷晒，佢都幾識偷。咁我隻訂婚戒指冇咗，我啲眼淚就係咁流。到時你嘅反應係咩啊？其實當時我即係聽即係知道咗之後，我咁話安慰佢話唔緊要啊，我買嗰隻大啲嘅俾你啊。我話即係戒指啫，我可以買過另外一隻咁。唔使咁緊張係。你喊嚟做乜啦？係咯。姊妹們幫下我，佢衰咗啲咩？同理心。點解咩咩叫做同理心啊？唔係咩叫做同理心啊？He doesn't feel what I feel。佢冇同你共情嘅。佢冇安撫咗我嘅情緒。你冇咗隻戒指，未買翻隻戒指，天公地道啊！但係點解我覺得呢樣嘢我唔接受到佢呢個答案？我仲喊多啲。點解點解我接受唔到佢？你唔見咗隻戒指，咪買翻隻戒指咯 ？What's the big deal？ 係佢真係咁講，喊嚟做乜啫？唔係普通戒指，嗰隻戒指係
有感情。我去買翻隻戒指係好容易，即係買翻隻大啲粒嘅戒指咧係好容易。當呢度即係嗰時30年前係咁上下㗎啦。我哋嗰時個 budget 咧係咁上下嘅，而家話可以稍為可以大粒啲，買翻隻戒指好容易啫嘛，係咪啊？係啊，真係時候佢帶過我去就係即係去到 model， 佢帶過去嗰啲金鋪去睇。翻到香港，周生生、周大福佢又帶過我去睇。去到日本、歐洲，佢又帶過我去睇。我始終都冇落手再去買多隻戒指。點解？佢都仲係唔明點解你到今時今日仲買唔到隻戒指啫？戒指可以 replace， 我去買翻隻戒指幾容易啫，大啲、靚啲、重啲、閃啲，好容易。即係咁多年後，我經濟亦都容許我可以買多隻，講真買多隻戒指。但係我永遠都買唔翻嗰隻訂婚戒指背後個意義同埋嗰個 experience。佢係攞住隻戒指嚟同我求婚。即係嗰陣時即係嗰陣時我哋結婚嗰段時間，即係我哋拍拖嗰段時間，我都經歷咗好多嘢，所以佢肯娶我咧，我係真係女反應㗎。咁我係好開心，即係佢係咁愛我，係要想娶我做太太。背後嗰隻訂婚戒指嗰隻嘅意義，我呢一世都買唔翻，我呢世都 replace 唔到呢一份嘅感情係會。到今時今日，我哋都仲喺度。佢話你買啦，你買啦。咁啊，所以即係好少老公咁闊佬㗎嚇。雖然佢而家我唔係同佢慳荷包啊，我唔係同佢慳荷包。但係嗰種嘅即係我始終都我嗰時有個感受就係點解佢會唔明嗰隻戒指背後嘅意義對我幾重要？究竟我同佢個溝通邊度出咗問題？我同佢嘅距離喺邊度出咗問題？點解佢唔可能睇到我嗰隻？好多首飾我都唔見咗，護照亦都唔見咗，好多嘢唔見咗，我都冇點喊，係覺得煩啫，因為要去 replace 嚇。但係嗰隻戒指唔見咗，我一路都每次可能你而家都 feel 到，我再講翻呢件事嗰陣時候，我都仲有啲情緒。嗰隻戒指對我嚟講嗰個重要性緊張過呢隻，但係佢成日都話點解仲係咁多年咯？買咗都你咪買咗咪算咯，了咗件事啦，唔好再諗啦。但係點解我都仲係因為就係嗰份嘅感情。但係我就開始諗啦，點解佢會唔明呢？嗰份嘅意義點解呢個人唔明呢？係咪個頭硬得滯啊？又係個心狠得滯咧？點解唔明呢？好多時候夫妻之間點解出現咗呢啲嘅分歧呢？就係我哋溝通，老公就係問：唉，點解個老婆成日咁執着呢啲咁嘅雞毛蒜頭嘅嘢咁煩啫？咁簡單嘅嘢 move on， 你都 move on。但係太太咧就話：點解老公成日都好似唔明我想要啲乜嘢？我個感受係乜嘢？我個感情係乜嘢？點解老公硬係唔明我個明白？點解佢猛咁同我講道理？但係其實我夠明咯，即係我夠明買翻隻戒指好容易咯。但係嗰份嘅意義、嗰份嘅感情，點解佢好似感受唔到呢？夫妻之間好多時候呢啲嘅分歧就變成咗好多我哋之間有啲張力。咁從呢件事開始我就話：哇！咁好多嘢係咪佢都係唔明我嘅感受？唔係淨係戒指咯，開始引發到喺度諗：咦，有陣時我做一啲嘢，有陣時候我去去做一啲嘢，或者去諗一啲嘢，去講一啲嘢嗰陣時候，佢嘅回應俾我有一種感覺就係佢係咪唔明我嘅感受係乜嘢咧？有啲似阿 Joseph 頭先所講嚇，我已經喺度熱蟻如咩？水深火熱，唔係水深火熱，個老婆一句話憑信心咁，咁係唔係即係一憑信心就即係一個買翻隻咁就咁簡單可以解決咗一個事情？但係頭先呢位太太講好似冇講到我嘅心情，冇處理到我啲嘅感受。
咁係咪就咁算咧？婚姻即係好似之間好似有份隔膜，之間好似呢件事可能引起咗下一件事有啲嘅張力嚇。所以夫妻之間溝通，如果處理得唔好，或者喺溝通上邊出現咗有啲嘅呢啲咁嘅分歧嘅時候咧，就由本來係真係好好嘅享受個婚姻咧，就變咗算啦，係咁噶啦，求其啦，是但啦，係咁依捱埋落去啦，就變咗好似係接受，或者話唉忍咗佢，本身睇咗佢算啦，忍咗佢就忍受婚姻。咁係唔係就係咁樣嚟算咧？係咪就咁呢啲分歧就咁就係算咧？係嘛？仲有嚇，繼續落去。咁我哋除咗呢個溝通模式上邊咧好多嘅分歧之外咧，教養兒女亦都好常見一啲嘅分歧。你估下會咩方面嘅？唔使估啊，其實可能都發生喺你哋嘅小家庭裏邊。咩嘅分歧咧？其實打咗出嚟嗬，未打出嚟。OK，常見嘅分歧喺教養兒女。學啲乜？OK。係啊，係。OK。仲有冇啊？但係你哋有冇諗過係即係你係睇到呢樣嘢，但係你有冇諗到你個配偶其實同你嘅睇法完全唔一樣？OK。OK。咁兩公婆就有唔同嘅睇法啦。OK。嗱，我哋咧就列咗一個權威性或者係做孩子嘅朋友，呢個係咪常見啊？嚇，常見，非常常見。我哋曾經都有同一啲弟兄姊妹傾過嘅，即係細蚊仔好細嗰陣時候，就聽到佢講噶啦。邊次可以咁權威性？你知啦，我哋係 old school 出嚟㗎嘛，父母係永遠，我唔知你哋在座係咪咁，即係爸爸係一家之主，好有權威，佢話個事就係嗰樣嘢㗎啦。即係我哋做細蚊仔係要聽話嘅，聽話。但係而家嗰班教細路哥唔係咁嘅，佢真係當佢係朋友解釋俾佢聽嘅。因為我本身係 Sunday School teacher，我係教2歲到3歲嘅，我可以 observe 到父母喺屋企點樣教個細蚊仔，佢嚟我個班房點樣個 behave 我就知道㗎啦。即係佢哋當細蚊仔係朋友嘅時候咧，佢係唔會責罰嘅，佢做錯就係好細聲同佢講你唔可以咁啊咁。即係你諗下一個細蚊仔，佢個腦筍學我哋中國話腦筍未生成，佢會唔會明白呢啲道理？佢未必嘅。咁但係父母就要行出嚟做一個 boundary，好似頭先阿 Sandy 講係咪？要俾佢知道。但係有啲咧就過分。我講緊呢個權威咧係authoritative， 亦可能有啲就去到就係話我説一就冇二嘅，即係仔女係要聽晒我，冇商量個餘地嘅，都有呢啲咁樣嘅父母係一定要去聽晒。當然呢個係我哋講年齡有層次唔一樣嚟講，但係通常呢啲係好常見嘅。咁可能爸爸媽媽之間喺呢上邊有分歧嘅喎，可能爸爸覺得冇問題啊，做細蚊個朋友，我做個白面，媽媽就做個黑面權威性我唔知你屋企係幾多係父嚴母慈嗰個，我屋企就爸爸係嚴嘅，媽媽係慈嘅。咁我記得我自己細個嗰陣時候咧，我想要啲乜嘢咧，我一定要經過我媽嘅，我唔敢直接幫我爸講嘅，因為佢就係嗰個權威型嘅，即係我哋唔敢喺佢面前要啲乜嘢，就同我媽講嘅。咁阿媽就幫我哋問阿爸嘅。咁我唔知而家你哋教細蚊仔會唔會係咁樣，會唔會係咁樣嘅情形出現嚇？呢個係會好常見㗎，都會形成你哋之間個張力。你哋做嘢係唔一樣㗎，係嘛？咁除咗呢樣嘢咧，當小朋友有一啲錯誤嘅選擇，或者一啲錯誤嘅習慣，一唔好嘅習慣，點樣去
處理，點樣去處理點樣去糾正兩公婆都可能唔同嘅意見同埋方法。嗱，翻轉頭先，我唔記得咗，俾阿 Jonathan 同阿 Marie share 一個權威性同埋孩子嘅朋友嗰度。唔係都 OK，因為其實補充一下喺教細路仔咧，我同阿 Marie 咧好大分歧嚇，因為我屋企咧，我以前喺我屋企咧就係老豆就老豆一定有嗰個威嚴嚇，咁所以同埋咧我咧就係大仔，我有個妹妹咧係細我兩歲嚇，咁我哋屋企咧就個仔又係大，個女咧就細，咁所以我用翻我以前喺屋企嗰個模式咧，即係有咩事咧我就梗係揾個仔去出氣嘅，即係因為以前我哋屋企講咧就話，如果你哋兩個拗交咧，我唔理你邊個係啱邊個對，總之大個你要負責嚇，即係佢哋嘅宗旨就話，如果大嗰個係乖嘅話，大嗰個識做嘅話，細個應該 OK 嘅。咁所以我入到去我哋婚姻咧，我哋又係咁教，我係咁教。咁好多時我就有咩事我就即係佢哋嘈交啊，有啲咩事咧就揾個仔嚟出氣㗎啦。咁啊 Marie 就好反感成日即係好似覺得我冇理由，所以我哋成日喺呢件事度做得好犀利咁我就覺得我都教得幾好啊，我都出嚟幾好啊，係咪？應該冇乜問題啊。咁其實咧就唔係嘅，我記得到佢 teenage 即係 junior high 嗰時，我發現咧。即係我同個關係好疏遠個仔係唔會同我講乜嘢，即係應付式嘅啫。我知道即係同佢講嘢係應付式嘅啫。佢盡量佢有機會佢可以喺我面前消失，佢就會消失咁直到我去咗M.R. 咧，我學咗即係知道即係領會到即係我自己做錯咗，咁我就同個仔有道歉咁其實用咗差唔多成10年嘅時間，即係。將自己放低唔係容易做，因為我慣咗係老豆就老豆，咁點解而家要好似要就個細路仔咧咁？但係即係結果即係衝過10年啦，都10年時間。嗰時個問題就係我哋夫妻之間，因為我個背景唔同噶嘛，乜嘢都係我係校長室長大，我爸爸媽媽都係校長，乜嘢都要講道理，邊個啱就啱，邊個錯就係錯，分得好清楚。但係佢屋企唔係噶嘛，啱又好錯又好都係佛大嘅。我話你哋邊個鄉下出嚟㗎？即係我都好唔明，所以我就成日同佢教，佢就成日話我係慈母多敗兒，慈母多敗兒。我就話佢你太專制得滯啊！你始終有一日會衰嘅個仔。咁即係為咗呢件事咧，初我哋開始教細路嗰陣時候咧，好多拗撬。即係當然我哋唔喺個細路面前嗌交啦。掟埋道門咧就瞓㗎啦，即係我哋兩個係好多喺呢樣嘢咧，我哋用咗好多年時間，大家嘅磨合，大家點樣就係 MER 幫咗我哋點樣喺呢啲方面上，我哋大家都要有一個嘅好好嘅溝通，點樣去即係呢堂我哋唔係教親子教育啊，但係即係呢樣嘢就係俾到我哋一個警醒，就係當我哋夫婦之間如果個張力係咁大嘅時候咧，係會影響下一代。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搞掂我哋夫妻之間，一定有個關係要搞掂。如果唔係，受苦嘅係下一代。咁所以喺就係呢一樣嘢問題上邊，佢亦都幫到我哋嘅親子關係，亦都幫到我哋點樣同細路仔嘅相處。所以夫妻關係唔係話親子關係唔重要，親子關係係好重要，亦都有需要學習嘅地方。我哋冇人生出嚟識教仔嘅，而且大家唔同鄉下更加添。咁但係我諗係點樣喺夫妻關係上邊，我哋要學識點樣同大家溝通。喺好多當意見唔同嘅時候，我哋點樣去處理嘅時候，咁喺個教細路嘅方面咧，就有個出路啦。我哋有講話身教同言教係咪？身教同言教，即係細路仔咧就好叻嘅。佢其實你講乜嘢嘢佢其實佢喺度觀察緊你哋。即係當夫妻嘅關係好嘅話咧，就對細路仔嘅影響好大。好多時我哋都唔係好知道，即係冇以為冇咩事啊。其實好醒目嗰啲細路仔，佢知道父母即係究竟你哋兩個即係關係點樣如果關係唔好嘅話，會影響佢哋將來好
好多謝你嘅補充處理小朋友錯誤嘅選擇我唔知道你哋有冇咁樣嘅情況發生喺你哋嘅小家庭裏邊我哋舉一個我哋個親身嘅例子，就係小朋友好中意打機，呢個相信係好多人嘅家庭裏邊咧都有咁樣嘅問題。嗰陣時咧個細仔係大約係又係 teenager 又係初中嗰啲時間嗰啲歲數咁咧係好中意打機，一打機咧幾個鐘頭叫佢食飯咧就出嚟應付一下，咁又翻去房裏邊又係繼續打機咁咧因為佢係嗰陣時咧係 homeschool 嘅，咁佢喺屋企裏邊咧係基本上就同個細路冇出去讀書噶嘛，佢係朝早讀咁之後晏晝之後咧就成日就係打face 喺網上邊同啲朋友咁樣打機咁樣，咁咧佢就睇到好猛，佢亦都係成日講個仔，但係就好似個細路哥唔聽佢咁咧，佢就我翻嗰陣時翻工，我放工嗰陣時咧，佢就同我呻話，即係你發生呢啲事你快啲幫我處理同個仔講。咁咧，我係嗰陣時咧，我係其實咧，我係呢個有少少同處事個方法咧係有個分歧咧，就係我唔會係即刻入去同個仔嚟到去開刀嘅。所以咧就變成咧，我哋之間咧就因為話幾時同個仔講呢樣嘢都可以係拗一餐嘅。OK， 咁嗰陣時咧我就個方法咧採取咧就等到嗰件事 kind of 過咗去，大家冇咁個情緒嗰陣時咧，我就盡量揾個機會同個仔喺個即係冇咁 formal 嘅 setting 裏邊開始傾偈嗰陣時咧，就睇下可唔可以有機會帶出佢打機係一個問題，係即係影響到佢個學習，亦都影響到佢一啲嘅即係生活嘅理念各方面啲嘢。但係喺處理嗰個層面裏邊咧，我哋之間咧個方法唔一樣嘅時候咧，亦都引起好多嘅張力嘅。OK， 好。但係呢個我哋咁樣帶過去咧，亦都係聽到一啲嘅家庭咧，就係因為為着一個老公或者老婆想個仔或者個女去公立，另外一個咧就想去私立嘅，咁咧喺呢方面亦都嘈得好緊要。我唔知你哋之間有冇，你哋嘅朋友圈子裏邊有冇呢啲嘅問題？有冇？冇啊嚇。咁啊冇，真係祝福你哋啦！我真係有聽過，為咗呢樣嘢，夫妻就拗撬得好犀利啦。先生想去俾個細路哥去私立，太太就想去公立，咁就可以為呢件事嘈啦。咁可能嘈到一個地步，就睇你哋之間嘅溝通去到乜嘢層面，去妥協或者係去接納呢樣嘢，咁就咁樣啦。即係可能你要講到乜嘢出嚟到去講。咁因為我本身冇喺呢方面，所以我冇辦法知道係個張力會去到邊度。但係我曾經聽過係因為咁樣而嘈得好緊要嘅。咁我本身個 background， 我自己嘅成長，我係讀私立學校嘅，所以我亦都係冇呢方面嘅對公立學校呢方面呢啲嘅問題。可能對某啲父母嚟講，或者公立覺得係一個比較混雜嘅地方，特別係喺美國冇教啲德育方面啲嘢，令到佢哋好擔心。咁可能想去私立去俾建立一個細蚊仔有一個好嘅德育方面嘅培育都唔定嘅。咁我唔係話講公立學校冇啲老師唔好，唔係呢個意思，而係個教個方式，可能你自己原生家庭俾你一啲嘅感受，認為係私立學校好啲嘅，咁你就會堅持。當你有細蚊仔，你會去私立學校咯，係咪啊？咁有啲冇呢方面嘅，咁就冇緊要咯。所以呢個就牽涉到頭先 Danny 講嘅嗰個價值觀啊，即係睇你點樣去睇。咁另外一個我唔知道即係咪你呢個時候係咪即係啲細路哥係呢一個年紀嚟到交男女朋友咁我哋已經係即係過來人啦。但係咧，我就想同大家睇一下一個，因為可能你哋將來會去面對呢一樣嘢嘅，
即係有冇你哋教細蚊仔？你哋在座全部都有細蚊仔嘅係咪？你介唔介意講下你小朋友個年齡層係 elementary 啊、middle school 啊，或者有 high school 啦？elementary 啊 OK。middle school 咧都有。high school 咧high school 都有一個嚇。通常呢啲會發生咧係 high school 比較多啲嘅，一上到 high school 就會因為荷爾蒙啦嘛，男女之間個荷爾蒙開始 kick in， 咁就會有呢個問題啦。咁我呢個 throw 出嚟咧就係俾你哋一個預防啫，你哋會預期可能會碰到啲問題。有好多時候家庭裏邊有一啲不明文嘅規定係 known 但係 never say it， 即係你唔會講，但係呢啲細蚊仔知道嘅就係讀書嘅時候 high school 就唔會拍拖嘅。我唔知你哋屋企會唔會有係咁樣。我成長裏邊我知道係唔可以嘅。雖然爸爸媽媽冇當面同我哋講話你唔可以拍拖，冇，但係我哋自己知道嘅唔可以拍拖嘅。讀高中嘅時候唔可以拍拖嘅，所以我就講緊呢個。咁但係我指呢個交流係 high school 嘅年齡嘅。咁我俾大家睇一個個案啦。咁我想你哋夫妻之間傾一下，如果你碰到呢個場合嘅時候，你會點樣去處理？好嘛？嗱，呢個個案呢，就係慧儀係一個高中生，有着清秀個五官，梨渦淺笑，處處透着青春氣息，吸引不少男同學嘅注意嚇。最近父母發現佢同一個手臂有刺青、戴咗耳環嘅男同學談戀愛，因為咁樣，慧儀嘅功課一落千丈。你想象代入去，你係阿慧儀爸爸媽媽，你哋傾一下，你哋會點樣處理呢個情形？嗱，你唔好以為話仲好遠啫。你眨下眼，你個細路就面臨到呢樣嘢啦。你會點處理呢？眨眼就抱咗孫啦，係咪係？就係我哋眨下眼就抱孫啦。所以呢個係俾大家一個預防針啦，可以咁講。你哋點樣去處理？當你面對呢樣嘢，呢個係好普遍嘅，而家喺美國，可唔可以啊？俾少少2分鐘，你哋夫妻之間傾一傾啦。你會點樣處理？如果翻嚟你見到你個女同你講佢帶個男朋友翻嚟，有刺青有 tattoo，又戴耳環嘅，你點同個女講？你都可以講下你嘅意見㗎。雖然我知道你細路已經讀大學。佢係戴耳環嗰個嚟嘅，我仔。有耳環有刺青嗰個啊。咁我加啲鹽加啲醋落去啊！容許我加啲鹽加啲醋。OK， 佢同一個有手臂有刺青、戴住耳環嘅同學係談戀愛。呢位男同學皮膚係黑色嘅。皮膚係黑色嘅，即係黑人咯。包青天。即係佢頭先係加呢個嚟。呢個係中國人嘅慧儀係一個。慧儀係中國人，慧儀係中國人嚟嘅，係啦。唔同國籍嚇。白人就會好型。嗱，呢啲我聽過又見過，我見過㗎，其實嚇。即係我哋加啲鹽加啲醋啊嚇。即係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你哋會點咧？嚇，你哋做父母會點處理咧？傾啊，你哋兩個傾。我想聽下你哋嘅意見咧。我希望你哋係 focus on 你咁樣嘅睇法，你咁樣嘅即係處理呢件事情。你個配偶點樣處理呢件事情？個差異喺邊？有冇差異？個差異喺邊度？係咯，你先生都要表態㗎，唔可以靜默無聲㗎嚇，因為呢個關乎到係你哋個女嘅，即係你哋想象一下，你個女。而家已經 press 咗2個人啦。佢呢一段要擺明係寫
所以我話眨眼好快㗎咋。好快㗎，你哋會面對呢個問題。你唔使個等有上大有學㗎。邊個有？邊個有？你哋兩個仔。仔。拖下手 kiss，即係你都接納到嘅。即係啜嘴喎，即係高中可以接受。即係你可以接受個女咁樣嘅。啊，唔知係咪橙？係，我明啊，所以我就係想聽下你哋高中嘅時候。OK， 影響佢功課。頭先媽媽有講咗呢樣嘢幾好。係啊。係啊。係啊。咁喺美國就更加啦。係啊。咩膚色人都係啊。佢中意人哋我人我唔係。係啊。OK。唔係，我覺得如果喺美國有 tattoo 同樣語言，係啊，但係有啲父母接受唔到嘅喎，你知唔知啊？係接受唔到嘅喎。嗰啲大舌環嗰啲，我真係接受唔到，我真係觀察唔到。睇個行為表現啊。即係其實而家好多人真係大熱玩刺青，我即係我都覺得，但於你喐晒咁入嚟嘅咁樣，咁我又覺得即係初爛。喐又唔係一個。即係初爛舌啊！即係嗌邊個初爛舌啊嚟到啊，成陣煙味啊咁啊話咁呢啲我就即係行為個背後嗰個。咁呢啲就可能就會即係你個 level 係高咗一啲㗎啦，已經我哋未去到嗰度。好，我又想聽下想聽下阿 Danny，你哋嗰啲 couple， 你哋點睇？轉得你個仔明星木秀。即係我知你有兩個仔，我都係有兩個仔，所以我就係要你想做代入去係個女嘅話嚇。有疑惑，係啊。被疑惑。我哋話會同個女啦呢個 case 去溝通，即係睇下了解佢點解個功課會有影響啦，同埋知道佢啊，你中意個男仔啲乜嘢啦。咁即係你唔會彈打鴛鴦地逼佢哋要分手，因為個女係喺呢個係啦。即係朱時講一個方法好嘅就係，其實應該係事前，即係早啲去同佢傾誒，你將來嘅配偶。唔係呢一刻㗎，呢一刻。係啦。嗯。傾咗都照拍咧，傾咗都照拍，已經開始咗啦。開始咗。接受咯，咁然後再睇下。再探討下點辦其實。即係傾，即係我都好似諗，我預先，即係其實我都話，我預個女都有機會會中意。咁你講俾佢知，你選擇個伴侶嘅 standard，即係 partner 嗰個伴侶，你要俾個 standard 佢，或者俾一個開始滲下啲價值觀佢。如果佢都係要，唔可能撳個掣就冇咗。即係如果你真係最終 ADN 真係揾咗咁嘅，咁你就真係要問下佢點解你最終都會揾一個咁嘅人，有咩困你啊？可能佢好有才華咧，可能啲才華好有人睇唔到啦。或者佢有刺青啊、大耳環，但係好細心咧，真係體貼咧。相處咧，呢個就係咁呢個係呢個就係係照拍嚟。要白。會入土咯，呢啲係為咗情侶。拍拖係好多點講咧？拍拖又冇乜所謂嘅，你唔使話，我拍拖就即刻要結婚又冇，而家咩年代啊？咁但係如果認識嘅人都冇乜幾多個係識一個跟住就結婚㗎啦，係嘛？我係啊，我識一個結婚㗎。有人版喺度，有兩個人版喺度。但係我想 go back 翻，我想 go back 翻阿 Joseph 頭先所問嘅問題。如果個老公同個老婆有唔同意見喺咁情況之下，咁點咧？我夠知大鑊啦，咁點？大鑊。你哋夫妻之間有冇曾經講過呢個問題？有咩？唔係嗰次傾偈嘅時候講過話個女幾時拍拖會接受得到我13、14歲拍拖我都接受得到，即係要開始。咁你冇聽我講。因為我覺得女仔一定要拍一次拖，咁你 in 㗎嘛，乜日兜都得唔？即係討論有討論過，因為
尤其是女仔對女仔。咁我覺得拍女仔唔即係拍一次拖要揾到個真係 really perfect 嘅咁嘅㗎啦。如果唔真係唔咩嘅，咁其實見多幾個，佢會知道自己需要啲乜。咁我覺得 OK 嘅。所以我又唔夠佢。仲有冇 Sandy 頭先我聽到你其他意見？俾你講啊，Sandy。因為我冇同咁一個男仔拍拖啦，因為我 middle school 就已經拍拖啦，哦，你 middle school 已經拍拖啦。因為拍好多個，咁所以話即係阿爸阿媽同你提係會同你提，你喺 high school 識嘅人咧，佢哋都係有限，你去到大學咧，你先會識得多啲人。咁但係我覺得我阿媽嗰陣時應該同我溝通多啲。係啊，俾我知道多啲究竟我揀嘅男仔對我有咩影響咯，即係我應該係點樣去高個 balance 咯。咁我覺得如果我同 Kevin 雖然小朋友唔係女，亦都冇咁大個，但係我哋自己本身喺青少年事工做咗好多。咁我哋有冇當中有啲嘅女仔係咁咧？有喎。我哋有冇同佢傾啊？有啊。去祈禱有，但係佢哋係要繼續咁樣拍，你冇辦法。係。咁所以，但係頭先 Kevin 提咗一樣好好嘅嘢就，我覺得幾好。佢就話會同個女講，哦，你點啊？近排好似功課有啲唔同咗喎，問佢有咩唔同。咁就問佢，咁你其實將來就嚟可能要入大學咯喎，你嘅目標係乜嘢？你想做啲乜嘢？我覺得其實呢個係應該個女自己本身應該有啲 passion，佢有啲嘢係想做，第日將來會有憧憬嘅。如果佢有憧憬係想要做一啲嘢嘅時候，咁就話俾佢聽，哦，咁你而家咁樣做嘅時候會 lead 去咩位啊？你其實應該去做啲乜嘢啊？咁我自己亦都會同佢分享，其實我都有朋友以前佢哋啱啱識嘅時候在大學，兩個變得成績都唔係太好。咁後來個父母叫佢哋唔好一齊啦，分手。咁但係當你係 mentally 嘅時候，佢哋去完大學翻嚟再認識翻，結埋婚生埋仔。即係如果佢真係你將來嗰位，而你兩個可以大家去為自己嘅前程去奔跑，真係啦，翻嚟嘅時候你就可以一齊。係啊，我會同佢講呢啲咯，就我希望佢對佢將來嘅嘢係有一個目標，唔係話去睇當下呢一個時候。同埋兩個人一齊係應該會更加好，唔係更加衰。就算而家拍拖已經係咁啦，咁佢個婚姻仲更加慘。所以如果你頭先咁樣講，其實可能未必一定係話唔好，你要 just not now，係咯，係咯，可惜係咯，要點樣去幫嘅？但係如果大家睇大家衰落去嘅話，咁係咪一件好事？ Yeah，咁多謝你大家個分享。其實咧，我哋將呢個 case study 攞出嚟咧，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話做父母嘅有冇事前有溝通過，有冇事前係大家討論過點樣當呢啲事情發生嘅時候咧，先嚟到同個細路哥講咧，可能已經太遲。即係好似頭先可能已經太遲，所以之前做父母嘅要點樣嚟到去喺教養兒女嗰度咧統一陣線嘅時候咧，咁就對個細路哥咧個健康嘅成長咧係有好大嘅幫助。因為細路哥睇父母，佢好識得睇面色嘅。你哋之間如果有咩個大唔同步伐嘅時候咧，嘈交又好或者係冷戰又好咧，佢哋睇得清清楚楚嘅。佢就覺得話OK 我可以 play game，OK，咁就變成咧對佢個選擇，佢到時候委身或者係要儲嘅個另一半咧係會有好大嘅影響嘅。所以咧鼓勵你哋咧喺呢一個範疇裏邊，教養兒女呢個範疇裏邊咧多啲嘅溝通。多啲嘅共識，然後咧，當真係事情發生嘅時候咧，透過當然要祈禱啦，但係亦都係嗰陣時咧，你哋係同一個陣線嘅時候咧，你哋知道要點樣去 approach， 點樣去同啲細路哥講。Marie 同 Jonathan 冇咩補充？好。
咁啊，我哋講咗好多，咁啊，我哋要做一個小結咁我睇頭先我哋講嗰幾個範疇啦，生活習慣啦、處理方法嘅唔同啊，同埋溝通嘅模式唔同啊，教養嘅兒女嗰方面嘅一啲嘅方法有啲落差咁呢啲全部咧都係我哋好常見嘅夫妻之間嘅分歧。咁個 common point 喺邊度？呢個係唔同嘅範疇啦，但係究竟係邊一個呢樣嘢咧係將呢啲係連埋一齊嘅 ？What is the common point？ 個 common point 就係因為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嘅出發點咧就係我哋係好似條魚咁樣好 selfish， 我哋好自我中心，我哋所睇見嘅嘢，我哋覺得我哋所做嘅嘢，我哋所睇到嘅嘢，我哋所處理嘅方法都係最好嘅，都係最好嘅，所以好難，好多時候好難接受配偶佢個睇法、佢個處事方法、佢個習慣。所以我哋講咗咁多個分歧咧，翻嚟個源頭咧就係我哋自我中心。咁其實咧聖經裏邊係幫助我哋有一個答案嘅。係啦，嗱咁Joseph講咗啦，summarize 嗰個夫妻嘅問題咧，同個自我好有關係。咁我哋睇一睇一段聖經耶利米書2章13節佢話因為我嘅百姓做咗2件惡事，就係離棄我呢個活水嘅泉源，為自己作出池子，係破裂不能存水嘅池子。咁啊3樣嘢啦，離棄神，第一個就呢個活水嘅泉源啦，為自己作出池子，係破裂嘅不能存水嘅池子。所以我哋即係要，其實聖經有個教導亦都俾我哋睇到咧，即係自我中心咧係夫妻即係好多問題嘅一個根結嚟嘅。特別係當我哋講話為自己即係又用自己嘅方法啦但係我哋嘅自己方法好唔好啊？係破裂嘅，係有瑕疵嘅，係唔完美嘅。所以咧，當我哋自我中心太過膨脹嘅時候咧，我哋就呢啲全部都睇唔到。但係聖經裏邊已經一早同我哋講咗啦。咁點樣去解決呢個方法咧？點樣去解決呢一個呢個根就係呢個自我中心呢一個問題咧？點樣去營造一個雙贏嘅局面咧？由 me 變成 we 咧？咁其實咧喺我哋做基督徒係好有福分，因為我哋有出路。因為我哋成日都覺得仲係用 me 嘅方法，用我自己嘅方法咧，係好似成日都好似行咗條葫蘆洞咁樣死路。但係只要我哋夫妻之間係能夠同神向神一個方向嘅時候咧，我哋嘅出路就喺嗰度。其實神喺我哋嘅婚姻咧係有一個計劃嘅。其實我哋真係好，我哋做基督徒真係好有福分。當我哋行入婚姻呢一步嗰陣時候咧，神已經有一個計劃俾我哋㗎。因此，人要離開父母，與妻子聯合，二人成為一體。當時夫妻二人赤身露體並不羞恥。創世記嗰度已經一早神已經冚唪唥講晒出嚟，就係呢個計劃咧係好清楚，就係要我哋二人合為一體。亦都神俾咗我哋冇打到經文出嚟，但係喺神亦都俾咗一個嘅夫妻俾咗一個指示，我哋夫妻之間相處之道咧，其實亦都俾咗一個指示我哋嘅。但係睇下邊個叻啲啦？彼得前書3章1到7節講咗啲乜嘢？阿 Martin， 你應該老懷安慰，唔係叫你啊，即係睇下你可唔可以有老冇懷啊？彼得前書3章1到7節，有冇人記得？丈夫妻子嘅關係，嗱，佢俾咗嗰個嘅相處之道我哋嘅喎，方法都俾咗我哋嘅喎。有冇人再記得？妻子要咩啊？妻子要咩話？順服丈夫，丈夫咧愛妻子。呢兩句説話，呢兩句説話咧，但係好多人咧即係睇對呢兩句説話咧就坐晒喺度噶啦。有咗好多夫妻咧坐喺度。你要我順服個丈夫？
哇！佢咁嘅款喎。我哋曾經有位長輩，我哋同佢傳福音住咗好多年。呢位長輩唔好講邊個啦嚇，呢位長輩咁都 OK 㗎，同佢傾下福音啊，傾下即係神嘅愛啊。但係唔知點解咧，佢睇到呢段經文，妻子要順服丈夫，特別好睇唔睇呢句？妻子要順服丈夫。咁呢位長輩咧係一位女士，佢 hold 住一個化學 engineering 嘅 PhD， 又唔知同邊間公司做到邊間個研究部嘅總領導咁滯。個老公唔係，哇！我咁叻，點解我要順服丈夫 ？No way， 我唔會信主。我哋呆晒，但係佢先生都唔差㗎，佢先生讀碩士畢業嘅，係爭咗嗰個 PhD 嘅咋。但係佢話而家呢個世代好多太太就係話：哇！我返到屋企，我又揾錢多過你，我職位又高過你，我學識又高過你，點解我要順服你啊？但係喺聖經裏邊講得好清楚嘅喎，妻子要順服丈夫。丈夫話你要愛妻子，哇！大佬嗰個老婆日餓夜餓，即係好似黑白天鵝咁，即係日餓夜餓，又煩又沉，講極都唔明。你要我點愛佢啊？又好難喎。但係呢啲係聖經嘅原則嚟嘅喎，唔會因為時代變咗，唔會因為係講當時係亞當夏娃彼得嘅時代，使徒嘅時代，同我哋而家時代唔會改變嘅喎。點解我要為咗我呢個咁嘅配偶要順服要愛咁難啊？點解夫妻之間相處咁難？所以保羅咧又好好嘅，即係彼得講咗啲嘢咧，保羅兜底。保羅咧就講啦，保羅就喺以弗所書裏邊嘅話：既然蒙召行事為人，就當與蒙召嘅恩相稱。我哋大家都係喺主裏邊，我哋係一班嘅罪人，係一班蒙恩嘅罪人。咁所以我哋係我係被蒙召嘅恩相稱嘅話，即係話當我哋係蒙召嘅罪人嘅時候，我哋要 match up， 我哋要 walk according to 嗰個蒙召嘅恩俾我哋嘅 expectation。咁但係聖經教導我哋係咁做嘅話，我哋應該要咁做。要點做啊？點解要相稱啊？要凡事謙虛、溫柔、忍耐，用愛心互相寬容，用和平彼此。我相信你哋已經讀過呢個經文，唱歌都唱過好多次。但係凡事謙虛啊，謙虛嘅意思咧，其實喺聖經嘅原文裏邊冇謙虛呢個字嘅，冇 humble。英文就係 humble 啊 ，humility 啊，冇㗎。原文嘅聖經裏邊咧係，如果你直譯咧係 low 嘅意思，低嘅意思 ，lowliness 嘅意思。謙虛就係話我要看別人比自己強。你要我嗰個配偶，佢點會強過我啊 ？No way！ 我日日返到嚟屋企，我做咁多嘢，我梗係強過佢啦。我個決定梗係叻過佢啦。你要我向佢做謙虛，要我低過佢，好難喎。仲要溫柔，但我唔係講聲音啊嚇，唔係溫柔嘅聲音。喺聖經裏邊，溫柔呢個字，溫柔係咩意思啊？有冇 Sunday School student？ 聖經裏邊溫柔英文係 meekness， 有冇呢個意思啊？溫柔嘅意思係我有佢能力去發嬲，我可以鬧你，但我選擇唔鬧，我選擇我約束自己呢一個可以鬧你嘅能力，可以發掹震嘅能力。請問大家係咪香港嚟嘅？好多香港嚟㗎啦嚇，澳門都近磅㗎啦。我哋講真廣東話㗎啦，都係咪？我哋廣東話嘅人咧係好識鬧人嘅，係又快又準又狠，一句説話咧就可以全家都搞掂晒，連你嘅內臟冚唪唥都搞掂埋添。我哋廣東話鬧人係一流嘅一絕嘅，美國佬都未有耐拍得住。我哋係可以做到呢啲嘢，我哋可以鬧到，但係我哋選擇溫柔，我哋約束。
夫妻之間，我哋點樣可以話係大家約束呢一個嘅能力，唔去鬧交呢？點解有陣時我聽咗好多夫妻話，我都唔明白，明明講下可啊，大家傾下意見，講下好好地嘅，唔知傾下鬧交收場，有冇試過？冇啊？有嚇，唔知點解喎？初好好地嘅喎，一盅兩件，大家坐低傾下偈啦，夫妻，去到最後咪反台咁滯嘅。我講唔係聲音啊，即係但係好得意嘅喎。我哋夫妻之間係好多時候我哋話但係保羅講對面話要溫柔喎。我哋點樣去做呢個同蒙恩相照嘅恩好難喎。跟住落去仲慘，忍耐，忍得你耐就有。你叫我忍耐喎，要死忍喎，即係要 perseverance 喎，即係我哋要用呢啲，跟住仲要愛心，互相寬容。神咁原諒我哋，點解我哋唔咁原諒人呢？點解原諒人咁難？對方做咗啲乜嘢令到你咁難去原諒，唔得可以原諒佢呢？夫妻之間有啲乜嘢唔可以原諒大家嘅咧？點解仲要 hold grudges？ 點解仲要大家互相指責咧？點解仲要猛咁去嬲翻啲嘢出嚟講咧？但係保羅話，只要你做到呢樣嘢，凡事謙虛、溫柔、忍耐，用愛心互相寬容，用和平彼此聯絡，保守聖靈所結合而為一嘅心，二人成為一體，係 perfectly match。呢個係神嘅計劃，呢個係神保羅亦都再一次叮囑我哋做夫妻嘅。當然喺呢個經文嘅背後係講教會，但係如果你 apply 喺教會，都係一家庭組成嘅，你都係一個合而為一嘅心。但係有兩個字，乜嘢？竭力嘅意思係咩啊？盡力，容唔容易啊？呢啲咩凡事乜，又用愛心乜，用和平乜，咁啊保守咁就得㗎啦。咁保羅話唔係喎，保羅已經話俾佢聽係唔容易嘅，係要竭力嘅，係要 work on it 嘅，係要 effort 嘅。所以夫妻關係，我哋今日講咗咁多嘢，夫妻關係我哋睇到咁多嘅分歧，咁多嘅問題。如果要好似阿 Sandy 嘅先生係 Kelvin with a K， Kevin，OK with a Kelvin， 佢頭先講咗句好嘅説話。當你結婚，你揀配偶，你結咗婚之後係希望越嚟越好嘅。咁但個越嚟越好唔係必然嘅喎，唔係就即係阿 Martin Luther 唔係 Martin Luther， 唔係阿 Pastor Martin 同你證完婚之後就話：哎，神祝福你哋啦，你哋即係王子公主，你哋日後 you know live happily ever after。有冇呢件發生㗎？冇㗎喎，係you have to work on it。你要營造婚姻，你要俾個努力落去，唔係自然 naturally 發生嘅，係要有竭力。所以保羅已經亦都提醒咗我哋，你要做呢啲嘢咧，係要付上努力嘅，要付上嘅 effort。當我哋明白神嘅計劃，神係有指示個順服同埋妻子嘅順服，丈夫愛妻子。而保羅就係俾咗呢啲嘅提示我哋之後，話俾我哋要提示之後，我哋要去操練。呢啲係頭腦上嘅知識，我哋知啦。你哋坐咗喺下邊咁耐，聽咗咁多道，我哋都知呢啲嘅道理。但係點樣行出嚟呢？聽道同行道係兩件事。你聽咗道唔行道，即係等於你猛咁食唔去廁所一樣。end up 係點啊？食滯咯。所以我諗過，我哋等陣阿 Joseph 會介紹一啲嘅方法，係幫你哋去操練喺婚姻裏邊點樣去竭力，點樣係有啲嘅方法去幫你操練喺婚姻裏邊去做一個合而為一嘅一個嘅目的，去 fulfill 神嘅一個嘅計劃。所以我哋所講頭先所講嘅一啲嘅分歧咧，只係帶出嚟，
其實我哋都係因為兩個係大嘅罪人嘅時候，喺個婚姻裏邊出現分歧係正常嘅事嚟嘅。即係你哋唔係特別，你哋所講嘅例子我哋都聽過，係正常嘅，但係有機會可以改變嘅，係可以成為一個由一個忍受到接受到享受嗰個階段嘅。咁神嘅計劃亦都係希望你哋去享受你哋嘅婚姻，而有個方法，但係我哋一定要竭力做一個操練。咁啊，Joseph，你可以介紹點樣竭力法啦？嗱，頭先 Marie 講過啦，知道唔代表你可以做到，所以咧喺呢張影片裏邊咧，係俾我哋睇到知道同埋做到嗰個 gap 係好大嘅，所以係需要真係憑着信心踩住隻腳。嗰隻腳要特別長啊，即係特別信心要好足夠先可以嚟到做到嘅。咁我哋點樣去回應呢？點樣去回應？當我哋聽到咁多夫妻之間有呢啲嘅分歧嘅時候咧，我哋點樣去面對，去改變，以至係可以有一個雙贏嘅局面咧？其實咧，我哋都希望係講話係一個大步啦。其實咧，我哋呢一個大步咧，係只不過係話你要做出個決定嗰個信心嗰一步係需要最難嘅，嗰一步係大步。但係之後咧，你就會要學習點樣 baby step 啦。因為嗰個即係話要好似從一個即係接受嗰個情況係大家係打緊仗嘅，要一直到享受婚姻係大家係相敬如賓嘅時候咧，係嗰個路途咧係好漫長嘅，所以咧係需要 baby step。我哋每一次有一個 little improvement， 有少少嘅進步，我哋就要 celebrate， 然後繼續向另一個 baby step 嚟到去漫長嘅。咁咧，我哋呢個加新咧就推咗呢一套嘅 MER 嚟個Marriage Enrichment Retreat 就係恩愛夫婦營。咁咧就喺呢個恩愛夫婦營嗰邊咧，我哋鼓勵嗰啲嘅夫婦咁嗰陣我哋都打出嚟，亦都鼓勵你哋點樣去具體嘅嚟到去幫助我哋做呢啲嘅 baby step 咁其中嗰啲又有10樣咁多啦。咁最主要咧就係話你每兩夫婦都要同意啦，就係去具體嘅選出其中10樣裏邊咧，選出一樣之後咧，你哋要具體嘅，係知道係呢一個 goal 咧係 reachable 嘅，係可以做到嘅，可以同心去操作做到嘅。雖然係要竭力，但係咧嗰個係個 short term goal， 嗰個係個 baby step。你哋設立咗呢個短線嘅一個計劃嘅時候咧，你哋兩個人大家去學習去做嗰陣時咧，咁咧你做到一樣嘢咧，感恩慶祝，然後咧再向另一個。咁希望咧透過咁多嘅 baby step 咧，就可以達成嗰個我哋最終嘅目標。最終嘅目標就係喺二人真係可以成為一體，同心合意。咁呢10個可以行嘅方法咧，咁呢個列出嚟到時候你哋可以睇到嘅 PowerPoint 咧，亦都係有呢10個喺裏邊嘅。咁我想即係喺呢個時候咧，都介紹一下究竟我哋講個 MER 呢一個營會咧係究竟講緊乜嘢？頭先我哋其實都引用咗唔同嘅範疇嚟到講夫妻之間嘅分歧啦。咁呢度咧其實咧就講到我哋每一堂裏邊咧，我哋會講中邊一個重心啦。咁其實咧頭先我哋都係拋磚蜻蜓點水嘅，嚟到拋磚引玉嘅，嚟到去即係講一下好似溝通嘅藝術咁嗰啲嘢。但係咧，我哋其實根本就冇可能係講晒呢12堂裏邊所講嘅嘢嘅。所以咧就係好希望你哋即係聽咗呢個咁即係神感動你哋嘅夫妻之間可以
祈禱，然後可以即係可以決定係點樣要唔要嚟到參加我哋呢一個營會。或者我哋補充一下啦，頭先我呢個台上邊有一啲嘅加新一啲嘅刊物啦，俾大家睇下啦。咁呢個咧就係明年我哋2026年喺情人節嗰個 weekend，即係 President Day 啦。咁我哋會舉辦嘅營會，咁就喺 Riverside 嘅。咁呢個係3日2夜嘅。咁個營費咧就係620蚊 per couple couple 係包你7餐嘅。咁我哋有一個 early bird 嘅 discount 係50蚊嘅，咁截止日期咧就係11月14號呢一家。咁如果你可以嘅話咧，你可以攞個 flyer， 我哋有個 QR code 嘅，咁你哋可以掃咗上去，然後報名好嘛？咁呢啲就係佢個 flyer 喺裏邊啦。咁呢3日2夜咧係 pack 嘅，頭先我哋所講嗰12堂課，我哋再俾你睇翻下，每一堂頭先其實我哋呢個講座裏邊係有講咗少少嘅，但係係好蜻蜓點水嘅，因為時間關係。咁呢啲嘅堂課裏邊咧，我哋好深入去探討嘅，有互動式嘅，唔係你哋淨係坐喺度聽嘅嚇，俾大家一啲嘅時間嚟到去諗一諗。咁我哋希望真係你哋可以嚟到去報名參加呢一個營會嚇。咁呢個係頭先嘅 Jonathan 同 Marie 都講啦，佢因為去咗呢個營會，幫助佢哋睇見喺教養兒女方面。有啲乜嘢係可以補救嘅？咁對我哋嚟講，去呢個營會之後，我哋睇到我哋原來之間係唔一樣嘅，水牛與蝴蝶，即係男女有別。我同佢之間神所創造嘅，咁變咗喺我哋嘅夫妻嘅關係上面嘅摩擦，我哋識得點樣去更加嘅調適，更加即係好似我哋開頭所講嘅，係去到一個享受婚姻嘅境界嗰裏邊。好，咁咧就冇啦。呢個最後一個 slide 就係我哋時間關係咧，我哋就都係停喺呢度。咁我唔知仲有冇時間 Q&A 啊？咁阿 Jenny 有冇時間俾佢哋 Q&A？ 因為已經時間到。你哋有冇咩問題？或者你關於個營會有啲咩問題，你哋都可以問。我有擺咗啲單張喺嗰度啊，到時你哋可以去。係，我相信咧弟兄姊妹我自己都有參加 MER 嘅，係啦，所以我覺得係10年前啦。咁阿 Derek 咧，同埋阿 Tina 同埋咧阿 Iris 同埋 Ricky 咧，我哋3對 couple 咧喺10年前咧有參加 MER 嘅，咁我哋實在學識好多嘢喺當中，亦都喺呢過去10年裏邊咧，我哋成日都會用得着我哋所學到嘅嘢嚇。咁因為婚姻係要經營嘅嚇，咁我覺得經營係需要努力嘅。經營係需要努力嘅時候，我哋更加需要神嘅帶領嚇，所以我好希望，即係教會好希望弟兄姊妹可以去 MER。咁為咗要鼓勵弟兄姊妹去咧，我哋教會願意喺財政上面咧去幫助弟兄姊妹嚇，即係感謝主，即係 MER 咧已經，如果 early bird 嘅話咧，其實都仲有個 discount 啦。但係 early bird 之餘咧，其實我哋教會係可以資助有 couple 嚇，如果有願意係去恩愛夫妻營嘅話，我哋可以同你一齊嚇，我哋願意同你一齊行。咁我哋喺財政上面可以幫助，亦都咧，如果你哋需要有人睇細路仔嘅話咧，我哋亦都可以安排嘅嚇，我哋安排埋睇細路，因為其實最難呢樣嘅，其實係個個都話去冇問題啊，啲細路點算啊咁樣，咁我哋盡量幫你安排嚇。如果你唔介意我哋幫你安排嘅話咧，我哋就幫你安排，係啦。咁所以希望你能夠無後顧之憂咁樣去，希望你能夠喺呢一個 retreat 裏邊真係學識點樣去經營一個合神心意嘅婚姻嚇，呢個係我哋最希望能夠做得到嘅。一直以嚟都係北加州嘅，北加州係開頭帶起上嚟嘅。咁佢哋係會有呢個family camp 啦，通常喺 July 4嗰個 weekend 辦嘅。咁國語咧亦都係有辦嘅，國語就係 Thanksgiving week 成個 week 嘅。咁照我知道係因為
報名人數係差得好緊要。自從 Covid 之後，佢哋重開咧，係因為報名人數係好低得好緊要，咁所以變咗係今年都冇辦嘅 cancel 咗。好，仲有冇其他問題？咁呢個嗌交係避免唔到嘅，唔代表話我哋去咗3日2夜營會，或者我哋服侍咗咁多年18年之間冇咗呢個分歧，唔會嘅。你個衝突係正常嘅，亦都係會有嘅。當然你個人係不斷嘅成長，咁喺你學習，好似頭先阿 Pastor Martin 講，我好多謝佢講，即係佢咁支持呢個婚姻嘅事工，係真係睇到個重要性喺裏邊啊！你問我哋有冇仲有嗌交，肯定係有嘅。肯定係有，唔會話。如果我講話冇，係呃你嘅。你嚟呢個營會，我唔係俾粒 magic pill 你食咗，還是都冇，唔會嚇。係只係俾你一啲嘅 tool 或者一啲嘅 awareness，你提升自己。哦，原來神做我做佢，將我哋兩個人擺埋一齊，有佢個美意喺裏邊嘅。咁但係我哋嗌交個裏邊講咗啦，藝術嚟㗎嘛，識得點樣嗌交係一個藝術㗎啦。咁我哋就喺營會裏邊學到呢啲嘅藝術，點樣嗌咗之後唔會再面紅滅綠、火紅火綠，呢個就係已經一個好高嘅境界㗎啦。我哋而家嗌交個裏邊係咪？係嘛？咁呢啲就係喺營會裏邊嘅不好似Pastor Martin 講係要營造係要經營嘅。你不斷喺當中喺呢個磨合個裏邊，呢個合一係可以期待嘅，係可以期待嘅。神所以我哋二人成為一體合一嘅心，可以期待嘅。咁你哋上完個堂之後，咁而家鬧交最難係乜嘢？即係你哋已經有咁多 tools 啦，對大學哋都係這樣嘅。但係你哋而家咧，而家嘅鬧交最難去處理嘅係乜嘢？或者點解？嗱，或者可以講下啦，個鬧交以前我同佢鬧交咧，我係會選擇唔出聲，佢亦都選擇係唔出聲。咁兩個人就落喺一個冷戰嘅裏邊。我記得好早期下講緊好早期未去呢個營會之前，嗰個冷戰係可以長到大大話有1個月2個月，唔緊要㗎，陌路人咁行過去冇呢個問題嘅。但係當你去咗呢個營會，你知道嗰啲 tool 點樣用嘅時候，你就會打開呢個門去溝通啦。好多時候就因為我哋咁記得嗰個圖嗰個 selfish 啊，你自我中心好強啊，你自我膨脹好時候就係睇你邊個認衰落嚟先啫嘛，係咪啊？我同你嘈就係因為你唔配合我，你唔認同我個意見，我個意見係最好㗎，點解你唔聽我講？通常就係用我咯。頭先我哋都講啦，點樣去到個 me， 去到個 we， 我哋兩個人睇嗰件事，咁變咗你個分歧就慢慢縮細啦。去到一個地步話，哦唔緊要，我哋可以攞出嚟講。哦，其實你個意見都幾好啊，唔係好差㗎。咁我都講下我個意見，大家有傾有講嘅時候，你慢慢就冇咗呢樣嘢㗎啦。我諗我咧就踩少咗好多地雷啦，即係醒好多啦，即係知道，即係大家明白好多啊。咁其實我諗最終我覺得即係咁多年，即係我哋去咗都幾多年啊？18年啊！即係嗰個對婚姻嗰個享受咧，即係我係覺得係真係提高咗好多啊！即係以前就好多時踩地雷啊，大家互相唔明白啊，大家互相拗交啊，即係無端白事，即係都唔明佢點解咁唔開心，或者佢又唔明白我啊。咁而家我就即係唔係話冇嗌交都會有，但係咧就係少咗好多啊！即係我哋之間就次數少咗，強度亦都弱咗。recovery 快咗，即係唔可能冇嗌交嘅，都有嘅。即係始終都係我哋嘅經歷唔同人，我哋遇到每日都有新嘅事物去刺激我哋嘅思想，我哋嘅意見有唔同。但係當我哋而家學識點樣去分享意見，係用一個俾大家真係分享意見，而唔係去到真係一盅兩件，去到最撈尾就反台，就冇即係呢啲情況就越嚟越冇，即係幾乎冇。
即係我哋學習點樣，當意見唔同嘅時候，我哋點樣去處理嚇？咁個即係唔會傷害到大家，即係明白大家嘅意見係唔同，但係唔會傷害大家，所以強度係弱咗。仲有一樣嘢，即係或者呢個係 side benefit 啦。我覺得同啲仔女啲關係好咗好多啊！即係明白太太，即係都即係喺呢個過程之中，即係其實好多溝通嘅技術啊，即係或者tools 啊，我哋其實可以用喺細路身上。即係我發現同細路仔嗰個溝通，我哋係真係又係好大嘅進步咯嚇。即係雖然而家即係細路頭先都聽到我哋一去到咁鬼遠啦，即係佢唔係專登避老豆去到咁鬼遠，但係即係 so happen 佢要喺 Boston 做嘢，咁同埋 Chicago， 但係反而我哋覺得喺我哋屋企裏邊，我哋嘅 connection 個 unity 係強咗嘅嚇，因為我哋係 strengthen 咗我哋之間嘅 relationship 嘅時候，仔女睇到咧，佢哋嗰個安全感係強好多，反而佢仲會 draw back to 個屋企，同埋喺佢哋自己嘅婚姻上邊，佢哋有個好嘅基礎。咁所以係呢樣嘢係 side benefit 嚇，買即係哦 added bonus 買豬頭搭嚿豬骨係啦。咁對我嚟講咧，嗰個即係我會一個好堅定嘅一個信念咧，就係話我行呢一段婚姻嘅道路咧，係同一個陣線嘅。頭先我有講過嗰個我唔再想講咧，因為我覺得佢都唔同嘅一條陣線。但係即係我家陣係有個信心咧，係我哋可以繼續嘅行落去咧，係同一個陣線嘅。我哋曾經有一次即係嗰陣時係啱啱去咗議營會，唔係幾耐嘅時候咧，個細路哥都睇到唔同嘅。OK， 咁咧佢亦都 pick up 到父母之間當佢哋有嘈交嗰陣時咧，面色梗係唔好睇㗎啦。咁咧佢嗰次咧就係個大仔咧就嗰次咧就佢講話，佢同我哋講，因為我哋已經係面阻咗。冷戰咗一段幾日嘅時間啦，咁咧佢就同我哋講話：今晚咧我take care 洗啲碗，然後 take care 細佬，你哋兩個人翻去房裏邊祈禱。佢就咁樣講嘅啫。OK。嗱，或者我補充一下，即係你夫妻關係點樣影響你個細蚊仔，你個下一代？我係 homeschool 啦，但係我個細仔。佢出邊好多嘅朋友嘅，佢可能睇到好多嘢。佢突然間有一日，我同佢載車翻嚟，佢自己幫我講，佢都知我哋 involve 喺呢個婚姻事工嘅。佢幫我講，Mom，I'm so thankful，你同爹哋認嘢一齊。我呆一呆，點解個仔突然間講呢樣嘢？因為佢都見過我哋之間嘅高高低低、起起伏伏、嘈交、冷戰，佢都見過㗎。佢話即係佢嘅意思，即係話 thick or thin。我睇到你哋兩個仍然 stick together， 可能就因為佢睇到佢啲朋友仔父母離婚，係基督徒個家庭長大，可能呢啲對佢好大嘅衝擊。佢睇到你個父母，你話冇嗌交咩？梗係有啦。但係佢睇到嗌交背後，你父母點樣個堅持，係營造俾佢一個咩嘅印象？我突然間好安慰啊！我心話哈利路亞，讚美主啊！佢話媽 ，thank you for 你 sticking together。呢句説話，我永遠都記住佢同我講。OK， 好多謝我哋俾掌聲，多謝佢哋好勞苦啊！我哋身負重任，我成日覺得你哋係即係去到唔同嘅教會咧，同唔同嘅 couple 去講呢一個嘅婚姻嘅重要性嚇。咁佢哋嘅擺上咧，我哋都再次多謝你哋。OK， 咁我哋我知後邊咧有一啲嘅報章或者有啲報刊嚇，咁或者一啲嘅 information flyers 嚇，咁我哋請你後邊咧去睇一睇。咁我哋咧不如我哋結束祈禱啦，好唔好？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我哋可以咧一齊喺度，我哋一齊去聽呢一個婚姻點樣同行。主啊，我哋知道實在婚姻係需要經營嘅。但係我哋知道，亦都靠自己力量好難去做得到。我哋願主你幫助我哋學習點樣去靠主喺婚姻裏邊去得勝。主啊，我哋就求你繼續嘅帶領我哋，幫助我哋
希望我哋都能夠抽到時間，能夠 work on 我哋嘅 calendar， 我哋嘅 schedule， 我哋可以去到呢一個嘅恩愛夫妻營，去鞏固我哋嘅婚姻。因為主要我哋知道呢一個3日2夜嘅一個 retreat 唔係話一個靈丹，但係可以俾到我哋一啲唔同嘅工具。當我哋面對婚姻嘅挑戰嘅時候，我哋識得點樣去做，讓主啊，讓你嘅愛繼續嘅去澆灌我哋，讓我哋嘅婚姻能夠繼續嘅喺你裏邊得着一啲嘅祝福。我哋多謝你，再次多謝你俾我哋有加薪嘅同工可以嚟到我哋當中，同我哋一齊分享。我哋願主你繼續嘅帶領我哋以後喺婚姻嘅路程上面，我哋繼續嘅去盡心，繼續嘅能夠榮耀你。我哋多謝你，多謝天父，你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Amen, Amen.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請去後邊睇下嗰啲。